個籃係咪唔俾佢即係跌落嚟？係啊，攔住佢唔俾跌落嚟啦，係啊嚇，即係唔俾啲家私吹咗佢啊咁樣咯，唔俾啲花吹咗佢咯。嗱。嗱，推幾步咁咪得咯，係咪啊？嗱，我係周耀先，我今年71歲，我咧執紙皮咧都執咗幾廿年啦，由1980幾年開始執紙皮啦，執到而家啊，執到而家。如果有紙皮賣咧，我上晝10點幾11點啦，我出去安樂村賣咗翻嚟咧，我就去買飯啦食咯。3點幾4點啊，咁佢有電話打電話話俾我聽話有紙皮，咁我咪去攞咯。攞完加德豉油站咧，又去嗰個對面埃索油站攞咁啊嘛。即係如果冇去埃索油站，幾日冇去咧，佢儲埋咧就好多嘅，佢擺入邊嘅。因為佢見我嚟咧，佢就拎晒出嚟俾我咁樣嘅。有時好多，有時就好少嘅。今日禮拜六咧，本來咧晏啲咧就賣得嘅，又唔得閒。就算得閒咧，如果你2點幾3點咁推咧，嗰次頭婆話我喎，唔好而家呢時候唔好推嚟啊！你知留佢推嚟啊冇？有時咧就紙皮少咧，就儲埋多啲出去咯。OK，Hello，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嘅架撐？哦，嗱，呢啲汽水罐咧，人哋俾我嘅，又擺呢度嘅。有啲係我喺加德豉油站啊，同埋去靈山鮮活記士多鋪啊攞翻嚟嘅。呢啲人哋擺喺度嘅。咁你呢啲紙皮係咪你之前執到嘅？係啊，呢啲紙皮係我嘅。係嘛？你有冇考慮過做第啲工作？冇考慮過啊，因為我又出唔到去，以前又出唔到去，我哥又叫我幫手咁咯，我又喺屋企啊煮飯啊咁咯。我哥1981年咧就做市政掃街，初初咧都冇執紙皮嘅，收尾又有啦。即係你幫手執紙皮？係啦，即係喺靈山村咧，我哥掃街有時候咧叫我幫手執嘅咁啊。咁你之前同你嘅哥嘅關係親唔親密？同我哥個關係咧就好好嘅，冇嘢嘅，冇乜嘅。收尾又娶咗呢個衰老婆咧，家嘈屋閉喺度嗌交，冇錢俾佢嘛，咪嗌交咯。我哥死咗咧，佢唔出錢㗎，殮葬費都唔出㗎，係我出㗎，15,000蚊殮葬費啊！係啊，咁佢咧係賣嗰啲即係嗰啲元寶啊，喺屋企燒啊，又話回魂啊咁樣衰嘢咯，即係呃緊我。你住咗依間屋企住咗幾耐？
住咗幾廿年啦，1970年開始住啦。咁你而家同邊個住？呢個係嫂住咯。你覺得佢有冇關心你？冇啊，唔問你嘅，唔理嘅。啲陌生，即係好似陌生人咁樣。係啊，好似陌生人咁樣就係。呢度？係啊，呢度。呢度。呢樣我屋企啊。呢啲嘢咧，係唔好意思 ，OK。呢啲嘢咧，全部咧都係我嗰個老婆啊擺到扭扭搞搞嘢咁啊！又喺做嘢嗰度咧，有時有啲嘢又攞翻嚟呀咁樣啊！擺到滿天神佛咁。好多嘢喎呢度。係啊。點樣瞓啊？咁你？我瞓覺咪拎開啲被擺嚟呢度咯。坐唔到㗎，好麻煩。坐凳仔咯，因為。坐凳仔啦，啲嘢擺到。你坐梳化啦，舒服啲啊。得啦，坐喺度啊，坐喺度啊。OK， 得。咁你之後你3點幾會唔會去睇醫生啊？哦，3點幾會去。今日2點，不過2點9個字至10個字啦，我就要去啦，因為要去到等下佢嘛，唔一定話3點3㗎，3點3你再嚟遲啲，佢就話你遲到㗎啦。哦，係啊。咁你睇醫生係為咗咩睇？哦，因為我2隻腳腫啊，水腫啊。哦。醫生話我水腫啊，嗰日啊腫到好犀利㗎，咧所以而家好咗好多啦，生咗好多啦。佢話濕氣重喎。咁啊要針灸喎，咁啊針啲水出嚟咯。嗱，而家都仲有腫㗎。呢隻腳咧就吉得最多針嘅，呢隻冇咁腫嘅，吉好少針嘅。呀，我以前都冇試過腳腫㗎，而家今年腳腫啊。最開始都有人知我多喎，周瑤先。咁你以前係要俾幾多錢？頭先都要500零蚊啊。500零蚊。係啊，咧會找翻50。160啊，好似係啊，好似係。150啊。啊，可能找翻55蚊咯。而家你腳腫，你係咪要成日睇醫生？一個禮拜睇2-3次醫生到啦。哦，即係最近。係啊，最近係。哦，咁你每個禮拜賺幾多？咩啊？你每個禮拜賺幾多？每個禮拜賺幾多啊？係啊。 5萬幾皮都賺唔到咩嘅，最多咪賺幾廿蚊。幾廿蚊係咪？係啊。即係先，如果有時啲紙皮重啊多啊，咪賣到30幾蚊咯。如果有汽水罐咧，即係揾個袋裝住，數300個，即係1毫子一個。加埋啲紙皮落去咧，又都賣到30幾40蚊嘅。我見到你都分晒類喎，你都係咪？係啊，咩落雨又大雨咁啊！因為我咪遮住晒，揼到濕晒，而家乾咗啦，唔怕。你濕咧，俾佢咧又唔收嘅，或者紙廠唔收㗎咁啊，揾個牌寫住落雨紙皮濕就扣你嘅。唔濕咧就唔扣嘅咁啊，因為紙皮濕咗水重啊嘛，
咁最近打風有冇影響到你執紙皮？都有啊，打風啊，吹開晒啲膠紙濕晒啊！哦，要乾咗先賣得㗎。哦，如果唔乾唔賣得㗎。哦。你覺得即係香港政府有冇俾足夠嘅支持俾長者？都冇話俾足夠嘅，佢每年咧就俾2000蚊醫療券你嘅。咁咧，如果自己睇得醫生多咧，即係睇晒啲醫療券咧，就自己出錢睇咯。嗯。我覺得，但係覺得即係可能頭先話有醫療券嗰啲啦，你覺得2000蚊夠唔夠？而家長者生活津貼4000幾蚊，其實你計翻你可能你每個月嘅開支，即係包括你食飯又好、睇醫生又好，其實嗰啲錢夠唔夠啊？你覺得？即係單靠政府嘅一啲資助嚟講，單靠政府嗰啲咧就。即係如果你買得嘢多咧，就唔夠嘅，咁咪諗住嚟使咯。咁我想問下咧，如果假設啦，你而家有多啲錢啦，我當你會最想做啲乜嘢啊？即係如果你有足夠嘅錢嘅話，有足夠嘅錢啊，咁咪買多啲嘢咯。買多啲嘢，例如咧買啲咩啊？買多啲嘢食㗎，咁都係食下，中意食嘢係咪？係啦，冇錯啦。係啊。你最中意食咩啊？你中意食啲乜嘢啊？買啲腸粉啊。腸粉。有時嗰啲去飲下茶咁咯。好貴啊！而家飲茶都。係啊，係好貴㗎。咁去旅行啲咧，有冇諗住去旅行啊？如果有錢嘅。冇咯，冇諗去旅行咯。旅行啊冇錢去嘅。如果有錢咧，有錢順便去旅行啊？有錢都唔會咧買嘢食啦，唔中意周圍去嘅。真係中意食嘢啊！我喺呢度買嘅啫嘛。影魚蛋好似好正。Sorry。好少買嘅，有時買包威化餅啦，食下咯。呢個威化餅。係啊。好甜喎呢啲。好甜啊！食下唔想食嘅，你幾嚿唔食啊？你食1-2嚿唔食噶。咁喺超市方唔方便？都好方便啊！乜都有啲啦。係啊，乜都有啲咯。我好中意推啊！而家唔推。係啊，有時嗰啲細路仔係會㗎。我會揼，我會打佢咯。跟住打穿咗人哋鬧㗎。會啊！睇唔到睇唔到。差唔多啦，我哋而家出翻去啦。出翻去都差唔多啦。多謝晒。一聽你話中意食龜化餅。咁就會影下啲花花草草樹木嗰啲，佢哋類似咁樣咯。有嘢咁樣㗎？係咁啊，剪埋一齊。有啊，有街燈啊。入邊都有嘅。入邊都有啊。以前就冇啊，而家有啊。1980幾年都冇，收尾又有啦。睇單車。有車。我把它數咯。呢個啊？呢個係你嘅同學。係啊，冇錯啦。係咩？個樣好肉酸㗎，好似個60幾歲咁樣。係啊。你好。我哋係唔係我哋阿仙姐啲朋友啊。嗰啲朋友啊。朋友啊。係啊。街坊。街坊。幾廿年㗎啦。係啊，係嘛？幾十年㗎啦。係，你即係另外識咗幾廿年啦，已經係咪啊？咩話？我聽唔到。你係咪同佢識咗10幾20年啦？已經。
呢度40幾年啦住，哦，係咩？你耐定我耐啊？咁啊，我1970年喺度住咯差唔多50年啦， 50年啦起碼係咪啊？差唔多啦。哇我哋大家見到都好開心噶嘛我。見到啊，係啊見到啊，開心啊已經笑到見牙食咗飯未啊你？食咗啦，啊？食咗飯啦，食咗啦？係啊，我都啱啱食咗，嗯，又幫同屋嗰啲收衫啦。佢唔知幾多日鐘翻嚟，我要凍住條棍噶嘛，冇棍唔得噶嘛，跌到咁啊啊！係啊，冇棍係唔得㗎。都唔出聲，次次同佢講，喂唔該啊，咁都有冇嘅冇嘅。我冇即係啊幫咗人啫，但係嗯即係幫咗，但係就冇講聲。梗係你幫我，我幫你係嘛？有乜冇禮貌所謂啊？咯，邊度有咁啊？梗係冇係嘛咁啊。即係話幫咗你個心都舒服啫，咁啊係，冇出聲，有時仲幫佢接埋攬咗就走噶啦。唉，啲人係咁噶啦，而家啲新人唔識我哋啲老鬼啊，啲老鬼唔識同你講嘢咯。係嘛，老鬼嚟噶啦，好濃啊！嗯嗰啲後生唔中意呢啲老人噶嘛。嗯，你唔係嘅啱啱傾又有好睇有好睇嘢咪同你嘅傾咯，睇過人嘅都唔係唔中意係咯，嘅。實有啲啱 channel 嘅，實有啲。係啊，你啊以為啲後生唔中意係啫？咯咪行你而家人咯。你而家同我哋三個傾偈咯，係咯。啱啱傾啊嘛。咁咪見到哎呀又倒垃圾啊，有啲又咁咪就算佢咁啊咯。識咗噶啦，咁又啊，係啊冇咁易識嘅。咪而家我哋識咗噶啦，我哋就哦好簡單嘅咋。你點啊？你點啊？就係3點半。好，咁我就叫阿星啦，你叫 Isaac，咁我就係嚟自呢個信義會嘅耀靈會嘅，咁我就做緊一個計劃咧，就係支援一啲地區上面嘅一啲做回收嘅街坊，或者叫做拾荒長者咁樣。唔好意思啊，我哋錄手機。請問你而家做緊啲咩啊？想我揾個攪拌機攪碎佢咯。哦，跟住之後做咩？因為我都知道咧，其實部分長者即係啱先都有講，就係佢哋通常會去執紙皮嘅原因都係因為錢嘅需要啦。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咧可以發掘一啲新嘅技能，特別係一啲 upcycling 嘅工作，因為咧長者比較少去接觸呢類型嘅嘢，咁我都希望咧可以俾一個唔同嘅體驗佢哋啦，又可以賺錢，亦都能夠咧為佢哋平時執嘅紙皮咧去變成一種新嘅形態，就係為佢哋嘅工作上就係話俾人聽啊，原來一班長者除咗佢哋識得執紙皮之外，原來佢都識得去整一藝術品，佢哋都係紙皮嘅藝術家。另外咧，我哋都再 ultimate 啲嘅目標咧，就係希望可以咧為到呢一班長者，令到佢哋一齊為自己嘅工作去發聲，講出自己嘅需要。希望社會大眾又好，政府都好，都可以聆聽到呢一班長者，原來佢哋係每日係會經歷啲乜嘢事情，佢哋工作上會有啲乜嘢阻礙。佢哋嘅工作唔單止係執垃圾，而係一個真係社區嘅回收工作者。如果真係冇佢哋嘅話，其實係一個社會係會變一個好混亂嘅，係一個好唔潔淨嘅一個街道。咁你中唔中意每個星期四去佢哋嘅活動？中意啊！中意。你哋會做啲咩？嚇，咪有時先教我哋做下運動啊咁樣咯。哦，對於我嚟講，我第一印象我就記得佢個笑咯。佢係一個比較好中意笑嘅一個長者，即係無論佢講啲乜嘢事都啦，佢都會同你講笑啦，或者都會笑住咁樣同你講。我覺得呢個係對我嚟講比較大嘅印象。咁你覺得即係嗰啲記者可能寫到你哋好推得好辛苦，推得好
慘咁樣，你有咩睇法？都唔係好可憐啫，唔可憐㗎，即係賣紙皮環保啊咁樣啫，唔可憐㗎。係啊，所以其實即係我諗從你呢個例子其實已經反映到其實做拾荒或者做執紙皮唔一定係一啲好悲涼啊，好慘啊，呢啲唔係好慘㗎咋，呢啲環保啊咁啊，即係話紙皮咧就即係成日你唔執紙皮咧，成日坐喺度咧好悶㗎嘛，梗係揾啲嘢做下㗎嘛，係咪？嗱又可以環保，又可以幫補下自己咁樣嘛。係啊，即係可以即係練下你嘅。係啦，冇錯啦，呢啲唔可憐㗎，唔凄涼㗎，呢啲嘢唔係凄涼㗎。係啊，即係揾啲嘢做啊嘛。係啊，揾啲嘢做咯，唔係凄涼㗎，又唔係可憐。係啊，我揾即係要揾啲嘢做下咯，你唔喐下點得㗎？哦，咁你腳而家係咪好翻晒啊？好翻晒啦。哦，即係咪食完藥好翻晒？係啊，食完藥好翻晒。哦。日日佢翻屋企啊，翻去啦！啲蚊咬腳啊，翻去啦，翻去啦，翻去啦！有蚊咬腳啊，好痕㗎。我而家要咁樣行落去。係啊，好痕啊！佢隻腳。你着條短褲啊，有蚊咬啊！最後你有冇咩其他信息你想即係同大家分享？大家分享啊，咁又冇啊，我又冇嘢俾人哋食。唔緊要，即係唔係？佢講嘅意思係咧，即係你有冇啲咩説話想同大家講㗎？哦，即係同睇到呢條片嘅大家。係啊係啊係啊。哦，我同大家講啊。係啊係啊。我都唔知講乜嘢好。唔緊要，講咩都好。一陣咪咁樣咯。如果你哋想早啲出去嘅咁啊，去下村啊，兜個圈行下都好嘅，係咪啊？係啊。仲要都係希望可以互相尊重啦。係啊，冇錯啦。嗯。係。耶，OK，搞掂啦。講完就搞掂咗咯，係咪啊？可以早啲出去行下啦。係啊，可以早啲出去行下。係啦，係啦，係啦。OK。Hello, good morning. Morning. Hello, very sorry. 阿仙你好好嘅，我覺得咧，你成日都笑嘅。係啊，成日笑。係啊。好樂。係啊。見到我都想笑。笑仲好啦，係咪啊？笑緊咯，係啦，佢兩隻狗喺度笑咯。富韓泰唔識做啲仔啊！哦。影啊你！佢想影相啊，想。哦。個鏡頭喺度，鏡頭喺度。哦。係，我已經。係。OK。